Hello，我係 Stephen Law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呢個 reflect 嘅最後一個 step 啦，就係呢個 flat planning 同埋 polishing。即係咩咧？咁喺上集咧，我哋做咗呢個 flat leveling，咁我哋將呢個 flat 全部磨到去一個一致嘅高度。咁其實咧喺磨個 flat 嗰時咧，個 flat 正常個頂咧應該係圓碌碌嘅。咁我哋啱啱打磨嗰時咧，就會將個頂磨到平咗少少。咁 flat planning 咧就係將個 flat 磨翻變翻一個圓形。通常最傳統咧就用呢個三面銼嚟將呢個 flat 磨翻圓碌碌。喺做 flat planning 之前咧，通常咧我哋都係幫個 flat 個頂部加翻啲顏色。咁等陣我哋喺磨嗰時咧，就小心唔好磨到個頂部啲顏色，淨係磨走兩邊啫。咁呢個三角銼咧，佢係得三面係有得磨嘅啫，中間咧係有個好光滑嘅位置。咁等陣你打磨嗰時咧，就唔怕界爛嗰啲 fingerboard， 同埋我哋都用咗啲保護膠紙，所以非常安全嘅係。咁咧依家就開始做呢個 flat planning 啦。咁呢個不鏽鋼 flat 咧係打磨嗰時難度咧係比正常 flat 高好多嘅。咁用呢個 three corner file 咧係需要相當嘅技巧去練習嘅。咁近年咧又出咗啲新嘅工具，係一個 V 字形嘅銼。咁你磨嗰時咧就係淨係掂到個 flat 嘅兩側，而掂唔到個 flat 個頂嘅。咁我都示範俾大家望下。雖然我用慣咗最傳統嗰個 three corner file。咁用呢隻銼咧就比較簡單啲，你唔使就住要斜向咩方向。咁磨完個 flat 兩側之後咧，我哋就磨翻滑佢啦。咁點做咧？通常我用一個800號砂紙，用呢個用嚟量線位嘅尺夾住佢，咁樣包起，然後喺度磨。我覺得呢個效果都唔錯。咁如果你冇呢個量線位嘅尺咧，咁你可以用咩代替咧？你用信用卡其實都得嘅。咁做完呢個 flat planning 同埋磨滑翻兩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flat 嘅頂部磨翻滑佢啦。咁我哋都係用呢個 flat 嘅清潔擦膠。咁你可以唔用最粗嗰隻嘅，可以用有一級嗰啲都可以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再用呢個1500號砂紙磨滑啲 flat。咁去到最後一個 step 啦，我哋用呢個金屬拋光劑同埋機器將呢個 flat 全部拋亮一次。咁最後咧，我將用廚房紙嚟抹翻乾淨啱啱啲金屬拋光劑嘅。咁你而家就見到成條 flat 閃閃亮。所有嘅污糟嘢都喺晒張紙上面啦。咁依家你可以見到每一條 flat 都閃閃亮。咁依家咧就可以拆翻 fingerboard 上面啲膠紙啦。咁依家咧就成個 reflect 程序都完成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